眼見小朋友身體毛病多多，校長決定重操舊業，懸壺濟世，順便等新一代小朋友搞清楚個啲。中醫乜東東。咪住，聽日叫你家長嚟見我。吓，屙屎㗎喎！有冇搞錯？屙屎就要見家長，咁賴屎咪要踢出校？搞咩啊？拍戲啊？坐低唞順條氣先。咩名啊？麥兜啊！見點啊？吓，冇穿冇爛咁啦。乜冇爛啊？你今朝屙啲屎好爛啊！哦，你就係見到佢篤屎，所以先咁緊張叫我嚟啊？憑一篤屎嘅氣味、顏色、乾濕呢個人嘅身體狀況，大概都可以掌握到一二噶啦。有冇咁巴閉啊？望、聞、問、切，我哋中醫基本嘢啫。點樣望聞問切啊？口切薄切我就識。媽媽，我中意口切啊。徒弟仔嚟解釋下。Miss Chan？ 哦，係啊，校長上3代都係中醫師，佢都有註冊噶。家陣我響度跟佢學下嘢咁咯。講返望、聞、問、切。望，由個中醫第一眼望見你嗰陣，其實診症已經開始。望下你個神態、眼神啦，望下你啲面色，面青、面黃、面紅、面白、面黑，通通都反映緊你嘅身體狀況。啊，仲有身條，你嚟睇下啦。睇乜？睇下佢肥定瘦，睇下有冇脷苔、牙印，睇下佢啲顏色，呢啲都可以幫助到醫師佢判斷你有乜嘢唔妥。聞，包括用耳聽，加埋用鼻聞，聽下你講嘢有冇力，有冇糊裡糊塗啦，聽下你啲咳聲啦，聞下你啲體味口氣啦，連你啲屎屎尿尿嘅氣味，中醫都會留意埋噶。問你過往啲病歷，親人又有冇啲乜嘢遺傳病啦？當然要問你自己覺得點啦。最近又做過啲乜嘢，食過啲乜嘢，瞓得好唔好啊？瞓得好好啊。切，中醫會輕輕掂住你雙手手腕嘅脈搏，撳下撳下，憑佢哋跳動嘅輕重快慢，就可以再深入啲探聽你身體裏邊搞歪咗啲乜東東。除咗把脈之外，醫師有時仲會撳下你個肚，摸下你嘅皮膚，唔使緊張噃。好啱啊！我買西瓜想知佢靚唔靚，一樣會敲下拍下佢，聽下佢啲聲，問下佢邊度出產，望下佢啲表皮顏色。咦，咁咪即是都係望聞問切？觀察外邊可以了解入邊，入邊有啲乜嘢問題，又會反映出到外邊。麥太，你揀西瓜，原來都用咗中醫絲外傳內嘅理論，好犀利噃！咁你伸條脷過我睇下。哇，白賴晒，仲有牙印。你最近食過啲咩嘢啊？吓，好多㗎噃，有三文魚腩口切啦，拖羅口切啊，甜蝦壽司啦，海膽壽司啦，北記貝啦，蝶魚鰭邊啦，海螺啦，八爪魚啦，油甘魚腩口切啦，仲有冇甜品啊？有啊，綠茶雪糕，好味道啊！俾隻手我，放鬆嗰隻。講咁耐，
佢即是咩嘢事啊？又濕又寒，即是寒濕屎。屙寒濕屎係乜東東呢？有幾嚴重？使唔使 call 白車呢？下集中醫乜東東自有分解。